大家好，我係 1% Trader 嘅 James，今日同大家講下我點樣捉到呢一單差唔多300 pips、30.30蚊嘅黃金 trade 啦。咁首先好，我哋睇翻呢個 group 先。咁希希就問啦：請教一下你係怎樣設置衡量每單交易的成功率來定 TP 位置？我發現每次有大走勢的時候，你總能預測到很漂亮的完成了一單高 RR 的交易。如何判斷每筆交易的潛在機會？例如，我們應該如何判斷 1RR 或者 Let It Go？好，呢個問題呢，我而家答你。咁我講翻我今日點樣 catch 到呢一單 trade 先啊？呢個位啊，我食到去呢度，大概係咪？冇錯。咁呢，首先呢，我哋要判斷我哋喺邊個時間框架，又或者我哋喺嗰個時間做緊啲乜嘢，或者我哋依家係處於緊乜嘢嘅階段啦。咁我哋其實呢，喺呢個禮拜入邊呢，我哋其實喺呢個區域呢，盤整咗好多日嘅，頭嗰3日，星期一盤到去星期三，跟住琴晚凌晨時分呢，出 FOMC 嗰陣時呢，有新聞先跌落嚟，打破咗呢個 structure。破咗 structure 之後，佢要做乜嘢呢？咁佢就係要回調啦。咁回調到咩位呢？回調就當然係回調到618呢啲位啦。618呢啲位見唔見到啊？OTC 啊，係咪叫做618回調位置？咁618回調位置呢，同時呢，呢度呢亦都有個 breaker block，係咪？咁之後618 breaker block，咁之後呢個時間呢係好靚仔嘅，係亞洲開市9點嗰陣時呢，就一夜衝咗上嚟，呃晒全世界。咁之後同時間呢，就出現一條趨勢線，再 break 埋個趨勢線。我講緊呢個係一個大 time frame 嘅 reaction。咁所以呢，我睇佢呢，至少會喺呢度落到去，至少係會 take out 呢個底部嘅。咁最後點解我去到呢度先至 full TP 呢？因為其實呢，我見過好多次嘅呢啲嘢，因為呢個係呢個 high 啦，呢個 low 啦，呢個 high 啦。咁其實佢突破完呢個，咁一定係會出多一下呢。佢唔會喺呢度佢唔會喺呢度就即刻反彈噶嘛。因為佢依家係做緊一個 high low 嘛，所以我 M 佢嗰陣時咧，佢一定係低過呢個底部。所以當佢突破咗呢個底嗰陣時咧，我冇即刻 full TP 嘅，我係等佢 run 多一轉先至 full TP 嘅。咁我嗰陣時點樣做呢？我就係俾你睇1分鐘呢度 break 咗個底啦，我等佢 retest 呢度睇下先，呢度俾你睇 break 咗個底 retest 完呢度 retest 完啦，咁我就一直推個 stop loss 去呢度係啦，咁啊繼續爆呢，咁我繼續推每一支綠色轉向嘅 candle 上面呢，我就係咁推。當我推到去呢個位嘅時候呢，咁佢呢度就打返上嚟啦，係啦，大概呢個位啦，呢度就打返上嚟，咁我就 full TP 完咗啦。咁過多一陣呢，佢都有回調返上返嚟，其實係應該可以 hold 到去唔知邊度嘅，咁但係夠啦，已經好夠啦，都30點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斷定我哋要
hold 耐啲或者 let it go 啦。咁因為我哋就睇翻我哋嗰個階段啊，做緊啲咩咯。咁呢個係今日嘅階段，係星期一二三嘅階段。星期一二三嘅階段完咗 range，我哋 range 咗3日，range 咗3日，range 咗3日呢，下一個行程係咩？一係爆上，一係爆落㗎啦。咁佢而家爆咗落嚟，咁我哋就知道佢會繼續落。咁佢回調完，咁就繼續落啦。咁其實落到去邊呢？我唔知。但係呢，呢度側邊其實有啲 order block，係咯，呢啲 order block 啊，呢啲底啊，咁可能要打。呢個係起漲點，之前嘅起漲點，呢一行嘅起漲點，亦都可以係呢一度。係啦，即係你可以睇下參考翻左手邊呢啲位咁樣做咯。即係佢呢啲破咗個底，跟住衝落去上翻嚟，衝落去上翻嚟，咁就係打咗側邊嘅呢啲位啊。呢啲位起漲點打咗呢啲位。咁其實呢，因為打仗嘅關係呢，其實金係應該要升嘅，但係呢，咁啱呢，就關新聞事，因為有油啊，油價呢亦都升。通常油升呢，高呢就跌㗎啦，因為打仗呢，佢話咩封撚咗個碼頭嘛，咁油價咪升咯。咁油價升咁高就好自然地跌。本身我哋都係睇呢度，本身我哋睇呢啲 FVG。係打完呢就會繼續上噶嘛，咁但係呢，依家跌咗落嚟，仲破埋一個紅色，見唔見到？仲破埋呢條趨勢線，所以暫時個方向呢都係繼續跌嘅，係啦。即係我哋禮拜頭嗰陣時，我哋就會睇，喂。好 bullish 喎，好 bullish 喎，一定係落翻嚟 daily FVG，跟住喺呢啲位嗰度就揾機會入啦。咁唔係喎，無啦啦依家又打仗喎，又跌晒落嚟喎。咁我哋咪喺呢啲位嗰度咪觀察咯。我哋唔係一定話喂一定係落到 daily FVG，一定係reverse 嘅，唔係一定噶嘛。所有嘢都係我哋adjust 噶嘛，我哋要 adjust 我哋做緊啲乜嘢，跟住我哋去 react 個 market 噶嘛。我哋唔係我哋 set limit order 喺度，我哋升咯咁啊，咁你咪賴晒嘢咯，係嘛？咁另外有時咧，點解我啲單會好短？有時點解會 hold 咁長呢？今日呢單 hold 咁長呢，就因為我哋睇到大市場嘅結構嘛，我哋睇到大市場嘅結構係跌嘛，所以我咪 hold 耐啲咯，喺呢度去到呢度咯。咁但係我哋喺呢個盤整階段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唔知 market 係想做啲咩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快入快出啦，即係好似呢啲位咁樣，呢啲位掃完個流動性，掃完流動性啊，即刻喺度 long，咁跟住可能喺前頂或者早啲呢啲位呢，我就走咗㗎啦，係嘛？咁呢啲 RR 咪低啲咯，盈虧咪低啲咯。但係點解要早走呢？因為佢係一個盤整緊嘅狀態，因為佢好有可能就咁樣跟住就落去，又或者佢好有可能咁樣又升，但係我唔知，所以呢，我就攞咗我能力範圍知嘅嘢先，係啦。所以可能喺盤整嘅狀態嘅時候呢，咁我攞嘅 RR 呢就會低啲。咁當佢喺爆發嘅時候呢，即係突破咗 range 嘅時候呢，咁我啲 trade 呢我就會 hold 耐少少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再有咩問題你哋就 Discord 問我，應該答到你問題啊。好，1% better every day，加油各位！